就算關係幾好，都唔好隨便同人講嘅8句嘢，尤其最尾嗰句啊，講到分分鐘蝕大底嘅喎。呢8句人生忠告真係俾你睇幾本書有用㗎。如果睇到呢條視頻嘅老友，日子一定會越嚟越好嘅。第一句就係唔好同任何人訴苦，講自己有幾窮，因為把口講嘅嘢無時無刻都喺度影響緊你嘅認知㗎，創造緊你經歷嘅一切。越係難捱嘅時候，就越要自己頂硬上啊。第二句唔好暴露自己嘅弱項同埋缺點，知人口面不知心啊。人性最經唔起考驗嘅，逢人只講3分話。第三句唔好同人哋講自己家境唔好，家醜不可外揚啊嘛。呢個世界係冇人因為你可憐而同情你㗎。第四句，千祈唔好爆你發咗達嘅事，唔好同任何人去討論。如果你招搖過市，逢人就講，好快就會惹人妒忌同埋反感㗎啦，仲會阻住你發達添。一定要記住啦，天狂必有雨，人狂必有禍。第五句，唔好喺背後講人是非，講人壞話好容易傳嚟傳去就越傳越離譜㗎咯喎。人哋再好呢，同我哋冇任何關係；人哋再差，咁都係人哋嘅事。好多家庭表面風光，實際上係雞毛鴨血㗎。第六句，管好自己，把口係你一生嘅風水，3年學講嘢，1世學收聲。你要相信嘅力量。凡事發生皆有利於我。第7句，行錯路要識得翻轉頭，睇錯人要識得收手。樹葉唔係一日變黃嘅，人心亦都唔係一日變涼嘅。邊個都有睇漏眼嘅時候，用心感受先至係真嘅。第8句，行喺人生路上一定要飲3碗水，第1碗係人哋潑俾你嘅冷水，第2碗係辛勤奮鬥嘅汗水，第3碗係孤獨無助嘅眼淚水。最後獎勵自己一句啊，八方來財，未來你一定會越嚟越好嘅。